哇，咁真係奇聞啦！你哋兩個開到都有，或者啲緣分都未定誒。嗱，係咪咧？係咪咧？誒，我都話有機會爆冷㗎啦啊！放水，放水。唉，有來有往嘅啫，啊，袋住先啦。喂，爭一千喎。你數清楚啦，兩隻金牛喺度啦。哇喂，你真係心地唔好啊！個個都買馬有贏，得你買佢輸，唔好掂喎。因住咧，惡人有惡報，時辰到啊，有錢都使唔到啊！我落閘惡狗冇回頭啊！居然咁黑心啊，靚妹你啊，真係！大家睇到噶嘛，成個形勢都輸咗啦。人哋龍刺身啊，名廚嚟嘅，出晒名上晒電視噶，印象分都贏晒啦，買有邊得贏啊？說話唔可以咁講嘅。雖然今次我幫唔到馬師傅手，但係講真啦，佢啲廚藝我好佩服。冇錯啦，勝敗啊，乃兵家常事啊嘛。今次唔得，咪下次嚟過咯。唉，如果馬友咧今次唔係揀眉開眼笑咧，可能都唔使輸嘅。點解咁講啊？點解？哎呀，或者有哥哥自己苦衷啦。個苦衷啊，咪為咗女人咯，白白啊將個廚王寶座啊送咗俾人啊！邊個女人啊？有嘢聽下，講嚟聽下，講嚟聽下。我咧就喺比賽之後咧就見到龍刺身啊同馬喺度嘈交喎，嘈完之後啊龍刺身仲喺度話馬要叫咗佢長腳啊！哇，即係女人啦。哎呀，咁我哋聽啲唔聽啲，估估下啫嘛。我真係咁咧。砌埋。嗱，係咪都好啦嚇？我覺得啊，蝦頭最無辜啦，成日擔心啲擺落個比賽度噶嘛。而家咧就得翻個阿姑誒，蝦頭嗰啲僆仔係事少啊，事大嗰個係災事姐啊嘛，諗下啦。咁係啊，橫刀奪我真係好鬼傷心啊！咁咪係咯，又嚟嗰個馬友一腳踏兩船啊！夫嫂，你有計有人啊！你唔係話翻啲陳年舊事嘢嚟講啊？喂，蝦頭啊？蝦頭？馬友，我問你，你係咪專登輸俾個龍刺身㗎？你講咩啊？你唔使扮嘢啊！係咪因為個女人？係咪因為個女人你先轉菜式？係咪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嗰個比賽我已經盡咗力㗎啦。我家姐俾晒心機幫你諗個天仙配出嚟，仲撲心撲命幫你撲啲百靈草翻嚟。你一句唔該咋？咁啊換話，你有冇人性啊？我同你家姐嘅事，我唔需要同你解釋啩。喂，我都有份參賽喎，就係因為你轉賽先至輸啊！你冇權犧牲我，你勝算你同嗰個女人。冇人比賽特登輸㗎。既然輸咗就係輸咗，就要認輸，即係話自己技不如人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唔止犧牲我，你仲犧牲埋我家姐啊！你記唔記得天姐嗰陣時，你同我講嘅咩啊？你話會認真咁對家姐㗎，而家攬住第二個。好清楚記得自己講過乜嘢。就算而家我都一樣係咁講。無論比賽又好，對感情又好，我都係認真嘅。你唔使再同我兜圈啦！你夠膽講句，你同家姐冇嘢？我同你家姐由頭到尾都係朋友嚟嘅咋。家姐啊，佢咁對你，你仲咁幫佢，點解？我哋真係冇嘢嘅咋。我同馬友大家都知，係你自己諗埋一邊啫嘛。家姐而家唔係大方嘅時候啊！你再唔爭就冇噶啦！根本就冇咁嘅事，乜爭咩啫？你根本就口不對心。仲有你啊！你淨係偽君子啊！見一個中意一個。蝦頭啊！佢係你師傅嚟嘅，你唔好咁樣講嘢啦。我睇佢唔順眼啊！我中意講咩就講咩。你中意撐啊嘛？你自己撐到底啊！我冇眼睇啊！蝦頭啊！對唔住啊，係蝦頭嘅細路哥一廂情願，亂咁諗嘢啫。你上嚟搵我咩事？係啦，我淨係想同你講，冇事噶。輸咗或者係因為好多原因，但係輸咗就係輸咗，你唔需要覺得欠我啲咩咁嘅。多謝你。我諗冇事嘅，係蝦頭嘅諗唔通啫。
對唔住。傻啦，我自己可以解決噶啦，唔阻你啦。你要我講幾多次啊？我同埋我真係好朋友嚟嘅咋，唔係你諗嗰種啊。我讀書又唔多叻，但我知咩叫自欺欺人。阿蝦頭啊，口口聲聲話阿馬友變咗心啊，到底係咪真㗎？我都唔知點解會搞到咁大件事。而家係千禧年啊，男仔同埋女仔喺埋一齊唔等於係拍拖㗎。嗱，我認認真真講多一次啊，我同埋我只不過係好朋友，係咁簡單，唔好搞到件事咁複雜啊。我唔該你，唔好自己揞住良心講嘢啦。你問心嗰句啊，你真係對佢一啲嘢都冇？講咗冇就冇，你唔好咁細路仔脾氣啦。我都唔明你哋啲大人㗎，個個都口不對心嘅。如果你覺得呃自己呃得好舒服嘅，咁你繼續呃落去。蝦頭，谷姐啊，其實真係蝦頭一廂情願咁樣諗嘅咋。我唔係細路仔啦，你呃我唔到嘅。係咪真係馬友變咗心啊？或者咁樣講啦，佢唔係變咗心，佢應該係仲中意佢以前嘅女朋友啫。真係好笑啊！我真係希望佢貪新忘舊。咁又唔可以因為少少問題放棄大原則嘅。你諗得通就得啦。放心喎，仲有谷姐我錫你㗎。覺得你呢次贏咗比賽咧，我哋皇朝上下都覺得好光榮。啊，講真，嗰個馬友雖然係輸咗啊，不過我硬係覺得呢個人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好有實力嘅廚師。聽啲評判講，佢本來有一個天仙配個菜式嚟參選嘅，而且佢個做法都好特別，我都好想試下。嗰度你冇嘢嘛？唔好意思啊，我 office 嗰度仲有啲嘢要做。啊，多謝。你嘅辭職信雖然我批咗，其實董事局同埋我咧，真係好希望你留低。你有冇可能改變主意？入嚟啊！坐。我想同你講，你唔使咁快做決定㗎。我有耐性，我等得㗎。我唔想再嘥你時間啊！如果係嘥時間，我之前嘥咗好多啦，我唔爭嗰一陣啊。Sorry 啊，哥。唔好同我講 sorry。我只係要一個公平機會啫。我想你諗清楚先做決定。我真係諗得好清楚㗎啦。我話你未諗清楚，未諗清楚啦，你欠我㗎。應承我啊！再諗清楚先啦。攞嚟還返嚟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喎，出去 ，sorry 咯，人有錯手，淨係得錯嘅啫，係嘛？你咁咩態度啊？咩態度都好過啲人啊，做咗冇膽認，我都有句 sorry 啊，你有冇啊？阿友，唔好咁啦，廚房係做嘢地方，你唔係嘅就唔好喺度阻住晒。嗱，你話㗎，就算你唔講啊，我都走啊。喂！想佢咪想學佢啊！蝦頭，話晒都一齊做嘢啊！你咁樣做法咧，真係唔係好啱嘅。有咩唔係好啱啫？家姐佢大方，我啊擺明小氣噶啦嚇，我係要篤眼篤鼻，搞到佢坐唔安就食唔落。
唔係啊，我係驚你又試令阿 Joyce 姐難做啊。做咩咁難做啫？喂，呢啲 man to man 嘅嘢啊嘛，都唔關佢事嘅。雖然咧我就唔係 man，不過咧我一定企喺你嗰邊嘅。咁即係兄弟啊嘛。啲唔啱傾嗰啲人咧就唔該閃開啦。誒，等等，小姐偷步啊你？偷步你做得出？偷得好型啊！哎呀，對唔住啊，小姐，而家落緊場啊。我係嚟揾馬友嘅。揾馬友？有個女人嚟踩場。佢出咗去買嘢喎。我有個女人嚟踩場，幾時翻？邊啊？我都唔係好清楚啊。你就係阿師傅個女朋友啊？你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落緊場啊，唔招呼外人啊。蝦頭啊！喂 ，Joyce，我放假嚟探你哋㗎。啊，咁你請坐。好嚟。係啊 ，Joyce， 買咗你最中意食嘅 cheesecake 啊！多謝啊！哇，因為咩嗰啲 cheesecake 咧排成10幾個鐘頭先買到㗎喎。大家唔好客氣啊，隨便食啊。咁啊唔客氣啦，咁啊唔客氣啊。我縮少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。搞錯啊你啊！你大人嚟㗎，做啲大人嘅嘢啦。你做嗰啲嘢好大人，心知啦。蝦頭算啦，仲唔講聲 sorry？ So Mary 啫，講 sorry 嗰個應該係搶男朋友嗰個，唔係咩？你亂噏乜嘢啊？我講咩你知㗎？我聽講大嶼山個機場真係搬嚟南丫島喎。係啊，你唔好怪佢細路仔脾氣冇禮貌啊！唔緊要啦，好小事啫嘛。不如我同你返宿舍揾啲嘢罵佢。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，走先啦。好啊，明。蝦頭啊，個個都見到你係特登噶啦。係啊，我係有心㗎，我唔抵得佢走上門嚟示威啊！我講過幾多次啊，呢件事你唔好再理我啦。我戥你唔抵咋而家。咩啫？我哋冇嘢噶，你搞到個個都咁唔開心，為咩啫？係咯，為咩啫？俾人鬧咩？蝦頭，你唔好再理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得啦，唔理啊，唔理啊，以後都唔理啦。蝦頭啊！呃到啫，得嘅。其實咧真係冇嘢㗎，係蝦頭佢自己諗歪咗咋。冇嘢㗎。我希望大家唔好再提呢件事。冇嘢啊，冇嘢好似唔好提啊。咩做嘢咯？冇嘢啊，做嘢喎。啊，做嘢。嗱，冇做嘢。嗱，好嘢啊！真係處變不驚，直情我哋龍頭大家姐。梗係。唔係啊，其實眼淚在心裏流，對人歡笑背人愁。阿 Joyce 真係好慘啊！嗱，總之咁，以後咧，大家真係唔好再亂講嘢，費事即係搞到我阿丫外甥女就個心情忐忑就唔好嘛。Good morning, everybody！蝦頭，你搞乜仲喺度玩啊你？我專登翻嚟請假㗎。哇！由出世到家嚇，大大話話都做咗10幾年嘢啦，咁應該放翻個長假嘅，專登翻嚟知會你咁樣。咁樣你咪真係鬥氣？唔係鬥氣，係唔想嘥氣啫。有佢啦，冇心機做嘢嘅人，我都唔想佢入廚房。邊度冇心機做嘢？師傅，師公，咦咩風吹你過嚟啊？我斟杯靚茶俾你啊！師公，請坐啊！你知唔知今次比賽你輸咩？啲評判咪講咗話啲龍眼啊嘛。龍眼唔係，係味菜嗰份感情。以你而家嘅廚藝，已經好成功，將龍眼不足之處補救足。但係真係唔明白，味菜偏偏冇咗份令人期待嘅感覺。呢份感覺就會令人眉開眼笑。你以前煮餸啊，全部都有份好強烈嘅感情。點今次乜都冇啦？唉，咁個人啊無情無義，咁感情梗係爭啲㗎啦。師公真係英明。過嚟啦！係啦，師公見到你真係好啊。即係我咧又諗住棄暗投明，唔知有咩好介紹。你又搞咩花樣啊？你已經有個好好師傅啦，仲背叛師門，一日為師，終身為父，好啦嘛。師公咁唔啱傾，咁煮啲餸唔好噶嘛。正所謂就一日為師公，就終身為師公。你永遠都係我師公嚟嘅。我決定咗噶啦，去皇朝集團嘅翡翠軒度做尾鑊。你做咩無啦啦去同人哋打工啫？係咪因為馬師傅啊？係咁呢啲嘢合則嚟，不合則去嘅啫。咁夾唔嚟啊，無謂勉強啦，係嘛？哎呀，呢間鋪頭啊，係你老豆留翻俾你噶，你冇話走就走噶嘛。咁馬友佢係呢度靈魂啊嘛，咁佢唔走咪唯有我走咯，一唔係就調轉啦。咁啊，佢走我唔走都得噶。
你分開兩件事嚟講啦。嗱，馬師傅係一個好出色嘅廚師，你拜佢做師傅都係因為佢煮餸叻，教到你係咪？但係佢人格有問題啦。喂，煮餸煮到曉飛都冇用啦。我都叫你唔好理家姐嘅事啦。咁我去翡翠軒嘅事你都冇理啦。哎呀，蝦頭啊，你唔好難為家姐啦。我就係唔想大家難做啊。嗱，百里先有家姐睇住，我唔喺度都唔緊要嘅咧。都係小誤會啫，做咩搞到咁大件事啫？不如咁啊，你再同馬師傅傾啊，我諗佢都唔會想你走噶。我同佢冇嘢好傾喎。咁熱鬧啊！誒，阿蝦頭咧話要去翡翠軒做嘢啊，你勸下佢啊。去翡翠軒做？好啊。馬友啊！即係點啊？我都話咗噶啦，根本都冇心留我嘅。蝦頭馬師傅唔係咁嘅意思啊。我冇其他意思噶啦，恭喜你，俾心機啊！馬友，我呢排天口慶啊，啲客中意食辣，你入伙嗰陣入多啲辣椒啊！點解蝦頭走你唔留佢啊？冇咁嘅必要咯。你咪真係嬲佢啊嘛！就算佢講錯啲乜嘢，你咪當佢係細路仔亂噏嘢咯。我似係啲咁小氣嘅人咩？你就係唔似，所以我唔明。好簡單啫，因為佢未夠火候，所以佢咪應該走咯。佢就係未掂先至要跟你學嘢啊嘛！你唔留佢不但止，你仲激走佢。佢就係煮嘢未掂啊，佢做人都未掂啊。講到尾，你都好似仲嬲佢咁㗎。係佢嬲緊我啫。你都見啦，佢對我咁大成見，佢點樣俾心機跟我學嘢？佢都係一時之氣啫嘛。或者我同佢講下，咁你又同佢傾下。係冇用嘅。既然佢都冇心機跟我學嘢，何必嘥大家時間啫？而家咁咪仲好，佢翡翠軒做嘢，出去見下世面，對佢嚟講絕對係一件好事。我做咩要阻佢？咁你都話佢未掂啦，點解你唔等佢學滿師先至放佢走啦？所謂學無止境啊，何況龍刺生係我師兄，連我師傅都讚佢嘅廚藝幾乎係完美。只要蝦頭肯俾心機，肯虛心去學，一樣學到嘢嘅啫嘛。哦，所以你就放佢出去，希望可以見識多啲，學多啲，咁先至會有長進。你成日想話栽培佢，呢個係好機會嚟噶。哦，我而家明啦。如果蝦頭第時有啲咩成就咧，佢一定會有感激你噶。哇！你講啲咁嘢起晒雞皮我，叫多辣椒啊！